親愛 VS 台仔早晨啊，歡迎嚟到今日嘅爆頂日，OK 係啦，咁啊指數方面係想攻我哋今個月嘅頂部23712啦，咁啊而家係10點10分啦，咁啊但係嚟講咧仲未攻到嘅，下成交1800-2000大筆水入嚟啊，咁所以嚟講我覺得今日仍然係大機會㗎，咁茶秘密基地送一隻股份俾大家喎，呢一個嘅小米啦，1810啊，聽到同學仔有跟進翻啦，咁啊亦都就係話。經過嘅分析之後，覺得佢係有料嘅，OK，佢係有料嘅，咁啊，所以咧就爆箱啦，恭喜晒大家買嘅同學仔。咁啊，另外指數方面啦，成交偏大嘅而家呢一刻，唔好亂咁做淡啦，浪得住23,300咧，佢下一站咧到尾咪23,800咧就會繼續向上攻嘅，OK，繼續向上攻嘅。跟啊呢一個嘅話咧，大家都係要留意翻成個嗰個市場節奏啦、情況啦、底氣啦，究竟係點樣玩嘅。咁啊，如果呢啲咁話，佢向上攻咧，我認為嗰個嘅水位都係多嘅，OK，水位都係多，同埋水位都係會有喺度啦。咁所以嚟講咧，大家都要密切留意市場嗰個嘅小錢輸啦、小錢輸啦，仲有好多唔同嘅叫做嗰個嘅諗法啦。咁啊，聯儲局方面尋日就話喂唔減息係啦，咁啊至少去到9月啦。咁其實美國驚緊兩粒字叫滯脹嘅，OK，滯脹一陣間係會同大家講咩叫滯脹呢 OK，做乜要滯脹呢？仲有就係話點樣搞滯脹呢？係啦，呢一個嘅話會同大家去講翻，喂滯脹呢單嘢做乜春啊 ？OK， 有咩料啊？咁今日命運共同體咧，1810小米上啦，咁記得連住小米啦，跟住連住呢一個金沙雲啦，連住呢一個嘅金山軟件3個都係命運共同體啦，咁呢一個嘅話咧，大家都係要留意翻命運共同體嘅走勢啦，同埋嗰個嘅去向啦。OK，咁我自己覺得佢哋都係會乖乖地啦。OK，乖乖地佢哋會去周圍躝下啦，仲有就係話佢乖乖地去做翻啦。咁所以嚟講咧，大家都係要做出一個嘅明智嘅選擇嘅。OK，明智嘅選擇。咁仲有就係話要係。去擼到啦，OK，擼到翻而家個市場氣氛嘅話咧，都係睇翻㗎。咁啊，攜程嚟講，其實個毛利係有14.9% 㗎，創咗新高啦，係啦。咁啊，靚豬啦，呢一隻嘅話其實中線持有爬到去580咧 OK 嘅，OK，中線持有係爬到去580，我覺得係 OK 可以去諗翻呢一件事啦 OK。咁仲有就係話佢本身都行得幾快啦 OK， 行得幾快啦。咁金山雲嚟講亦都係有嘅。今日想教一隻嘅炒法啊，優必選啊，優必選咧好得意嗰啲隻股份咧，如果你開市咧。9點至9.9咧，佢好中意拉一棍喎，成個禮拜都要拉一棍，咁之後咧就可能掉翻落嚟啦，跟住又拉多一棍咯，所以佢嘅 pattern 咧就好 Q 中意拉一棍啊，咁啊呢一個嚟講咧，咁啊密切留意下咧，佢究竟係點樣拉一棍啦。究竟點樣做啦？我覺得呢一隻都係大家值得去留意翻嘅。OK，呢一隻都係值得留意翻，我覺得係幾 Q 啦，同埋一隻幾好嘅股份咧，大家係及下去啦，優必選啦。OK，咁啊寧王方面 OK 嘅，寧王方面296，不過佢即使嚟講係晾住佢唔係好行啊。OK，晾住唔係好行，咁呢一個嚟講咧，大家都要小心啲。喂，佢唔行啤，OK，佢唔行啤，咁啊究竟點樣算咧 OK，究竟點樣玩咧？呢一個嘅話咧，大家都要密切留意翻啦。OK，大家都要密切留意翻。寧王嗰個嘅走勢啦，同埋寧王嗰個嘅狀態仔啦，究竟係點樣玩啦 ？OK，我覺得成件事都係會捋嘅，OK，捋，咁啊大家重點留意翻啦。咁啊，今日教咗優必選開市啦，小米啦，金山雲共同體啦，今日試攻23718嘅，如果攻上去就會繼續行快啲啦。OK，咁記得把握 timing，約起肥肥，我哋一陣間2點半直播見啦，拜拜。